John，我哋今日整咩好啊？我哋今日整菠蘿卜。咁菠蘿包咧就分開兩個部分嘅，一個咧就係包，另外一個咧就係皮。咁包咧我哋就會用高筋麵粉做嘅，咁皮咧我哋就會用低筋麵粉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啦。哦，係咪咧？最重要係啲牛油咧，要放軟咗啲先嘅，壓硬係。你唔好跌咗啊！跌咗冇得食噶啦，係咪硬？硬。跟住我哋就會加糖，要18g 嘅蛋黃嘅。之後我哋就要加啲粉啦，咁有麵粉啦、奶粉、baking powder 同埋 baking soda。猜到冇晒粉，咁我哋就要擺喺保鮮紙嗰度雪一陣嘅，大概15至20分鐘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整個包啦。咁包咧，我哋而家要猜粉咧，其實都係有2個步驟嘅。咁我哋中間咧就會雪一雪落雪櫃，翻出嚟先會繼續猜嘅。咁呢個就叫做一個係一個水盒法嚟嘅。咁呢個水盒法咧，整出嚟個包咧就會比較軟身啲，咁就好食啲嘅。咁而家我哋就要落奶嘅，咁呢個奶咧頭先話我哋中間分開2部分猜㗎嘛，我哋咧就要將170g 嘅奶咧就抽30g 出嚟，咁我而家咧就將140g 嘅奶分幾次加入去，就慢慢去猜啦。猜到嗰個粉黐埋一嚿，再冇啲碎濕濕嘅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熄機，咁我哋就擺落雪櫃去雪30分鐘嘅。30分鐘之後，將鹽同埋酵母加落去，大概攪2分鐘，之後就再加牛油，打勻勻佢，最後就將剩低嘅奶逐啲咁樣加落去。咁而家我哋停咗個機啦，你會見到呢個面呢就係有啲光滑嘅，同埋呢應該係可以見到一層薄膜嘅。你玩空就咁，但係你俾少少力得唔得啊？我哋而家發泡嚟發酵。咁隔離咧就要擺煲熱水，咁令到個焗爐個溫度係暖啲嘅。咁而家咧我哋要將個麵團分開，咁我要排氣嘅，排氣就撳下佢先啦。哇！見到多啲 bubbles 啊！係啊，有啲 bubbles 啦。好似披薩咁，好似披薩咁啊！係啊，披薩。好啦，1分鐘掛佢。有佢拖下，我隻手啦。你記住，我要整到個波咁樣喎。你搓完定撳片啊？好災難啊！救命啊！你隻手要咁樣。咁我哋而家要吸住佢先，揾保鮮紙，等啲麵團唔好乾晒嘅。我哋等15分鐘到啦。咁佢鬆弛完啦，跟住又撳扁佢，薄啲嘅喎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擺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又要再發酵多35分鐘嘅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喺等緊佢發酵嘅過程咧。咁我哋而家又整個皮啦，你切啦，你用右手切啊嘛，29 OK 啦，咁咪6、7、8，係啦，8個大絲嚇就得啦。ta da！ 哇！係咪篤佢啊？疏勻啲啊喂，疏勻啲，等得太耐啦，快啲嚟啦！焗15至20分鐘。得咯喎！得啦。係啊，好聽啊真係。第一公告成
多謝大家睇我哋呢條片啦。其實我自己咧就唔係一個咩飲食專家或者烹飪專家嚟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，我哋一齊討論下啦。